咩幾多個啫喎？兩下咪飛起咯。唔係啊，多條啊。冇㗎，最多梅啊嘛。其實冇所謂啊，我平地速你行2、3你都起到㗎。你只個夠力俾佢轉低喐個碌咪 OK 咯。長咗少少啫，即係原本直路依家過多兩條橋啫。咁你調翻轉頭諗，你可能孖橋你都會等。邊度啊？係啊，創新咪喺頭先廁所度咯，得出啦。係啊，停車場啲人泊車，然之後喺嗰度踩咯。呢度一個圈咁樣翻去嗰邊一個圈咯，嚇。係啊。跟咩啊？自己踩㗎。自己踩3個圈應該腳軟啦。跟到好咯，30、40、50起跳喎，你要跟邊隊先？你梗唔得啦，40。跟唔到啊！你覺得43啊喺度，咁我唔可以 keep 住43啊。keep 到幾多分鐘 ？mix 成。啲射快都41.5咯。就頭先方圓發去咗條千車㗎嘛。落車嗰條。係啊，方圓過咗分站咪大咗。你哋踩得好快嗰度啊？我嗰個上次見到個係咁粗咪5.幾咯。自殺㗎你個 friend。真係自殺㗎真係。喺呢面前粒車都得喎，最緊要佢安全。但係呢車啊，我死啦睇住。後面呢車跟得佢唔掂㗎，但係無端端收到慢慢地，跟住再俾啊，跟住喺你面前講。你都同佢踩一段，喺元朗踩入去。係啊，有啊。我老豆話嗰日好大壓力，跟住帶住啊嘛，冇人啊嘛。最大唔係問題，係驚整到阿象仔。係啊，你帶住象仔有啲壓力㗎。你話你個 friend 咧，個 friend 喪嘅。阿象仔頭我重步。冇 K 冇，OK 冇。你有冇見過啊？萬里無雲啊！佢都冇帶個超啊，真係真。佢都冇帶個超。都唔使帶超啊！呢幾日，呢個幾兩日帶。佢日日都陰嘅。佢呢個晴天，佢入過咗條青馬橋係陰天㗎。係啊，係啊。跟住佢嗰個陰天咧，就係落雨㗎啦。點都係啲水氣積咗。佢話叫佢哋收衫，佢話好曬喎，唔好曬，即係冇落雨喎。係咯。打保齡啊！揾架雞車埋去，揾架雞車炒埋去打保齡喎。揾架 GTA 埋去炒埋。背鏡呢個咧，嗰個波都係踩單車。係咩？喺落搭度佢，嗰次咪連人帶車炒低，打保齡咩？嗰次真係一講踩攞搭，跟住就係連人帶車炒低咗。一踩攞搭咧，除咗快之外，另外有回諗到嘅嘢就係 PK 咯，係啊，你會 PK 㗎。嗰次咪喺南松圍路咧，佢咧就有個僆仔突然間停咗車喺中間，嗌咗半條路啊，咁樣。哦，玩完即刻玩完。佢算係輕傷咯，佢即係擦傷咗，一個又好似斷咗手。